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 Kiro 嘅 channel。今次咧又嚟到我哋嘅開箱系列啦。不過咧，今次就唔係開箱我自己嘅袋，係開箱我朋友嘅袋。自從出咗上次 Coach 嘅開箱片之後咧，冇諗過個反應咧係咁熱烈啊！咁啊有好多嘅觀眾咧，包括我自己身邊嘅朋友啦，都有特登去啟德 Sogo 嗰度咧跟我嘅購買攻略嘅。有朋友咧仲聽 Coach 嘅 essay 講咧，自從有個 KOL 咧拍咗條片之後啦，咁啊好多貨咧都賣晒啊！咁所以咧都真係好開心嘅。咁啱咧，我有個朋友又喺啟德 Sogo 嗰度咧買咗幾個袋，而我咧都覺得揀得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咧今日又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啦。首先第一個咧就係 Coach 嘅 Malt Messenger Bag 啦，又係 Coach 啊！嗱，其實咧呢一個 Malt Messenger Bag 咧喺2025年嘅時候咧已經推出㗎啦。咁當其時喺 Fresh 上面咧已經爆紅過一輪㗎啦。咁啊，我當時咧去買 Chelsea 嘅時候咧，啟德個 essay 咧都有介紹過呢一個袋咧去俾我聽嘅。咁啊，呢一個袋咧主要 size 咧就分33同埋38 cm 啦。而我手上面揸住呢一個咧就係38 cm 嚟嘅。咁啊，呢個袋咧就十分之低調嘅，同我之前買嘅 Brooklyn 啦同埋 Chelsea 一樣咧，佢都係冇 monogram 嘅，淨係得一個細細啲嘅 logo 喺度嘅啫。咁啊呢一度位置啦，而且呢個款係用咗 Love Leather 去到做嘅，帶俾人一種咧好 vintage 嘅感覺啦。袋嘅表面咧亦都會見到一啲好細膩嘅紋理嘅。成個袋咧都係用一種好軟熟嘅牛皮去到做啦。齋睇咧，可能你會覺得好似郵差包咁樣咧，好似四四方方咁樣嘅，但係其實唔係嘅喎。呢個袋咧真正嘅樣咧，其實係要裝咗嘢之後咧先會見得到嘅。大家咧而家見唔見到有個 V 型出咗嚟啊？就係咧呢一個垂墜感啦，又係垂墜感啊！其實大袋咧好容易俾人哋感覺咧就係好累贅嘅，咁所以咧近年來一啲大袋嘅設計咧都會選擇用翻一啲軟啲嘅皮去到做啦。一來咧就可以營造翻個鬆弛感，二來咧就可以減輕翻個袋嘅重量啦。至於呢個袋咧嘅空間咧係好足夠嘅，打開拉鏈之後咧就係一個好大嘅空間，另外亦都有個小 pocket 咧去裝一啲貴重嘢嘅。袋嘅肩帶咧係可以調節長短，所以咧可以單孭同埋斜孭都得，男女咧都好容易配搭出型同埋隨性嘅感覺嘅。至於價錢咧就係港幣4350蚊嘅，咁以一個全真皮嘅袋嚟講嘅話咧，個 CP 值係真係超高嘅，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去專櫃度上身去試一試呢個袋啦。跟住落嚟呢一個牌子咧，就係人稱買包嘅盡頭 Longchamp 啦。因為 Longchamp 嘅 La Pliage Tote Bag 咧，容量又大啦，尼龍嘅材質咧又輕便襟用，簡直係實用之選啊！不過咧，今次朋友買嘅呢個咧就唔係尼龍嘅袋，而係 Longchamp 嘅皮質袋 Long Shoulder Bag。呢個袋咧其實係 Longchamp 26年春夏嘅重點袋款嚟嘅，咁啊袋型咧就係近年好流行嘅 East West 款，咁啊俗稱係法棍包啦。咁比起一般嘅法棍包咧，咁佢有一個流線型嘅設計啦，咁啊並且袋身嘅兩側咧都做咗內收嘅設計，令到成個袋咧係比較立體啲嘅。咁啊時下大多數嘅法棍包嘅肩帶咧都係固定嘅長度，但係 Long 嘅肩帶咧係可以調節嘅，咁啊適合唔同身高嘅人啦，亦都方便手拎嘅時候咧係唔會太長嘅。打開個拉鏈之後啦，咁啊見到咧袋入邊啦，前後咧都各有一個 pocket 儲物嘅，成個袋長咧係34 cm， 所以咧都好足夠咧去放日常生活嘅用品啦。咁啊價錢方面咧係港幣5200蚊。呢個袋咧，其實我真係好推薦女士們咧去到試一試嘅，因為呢個袋嘅設計咧，真係好帶到女士們嗰種氣質出嚟啊！一孭上身啊，即刻後生起碼10年啦。而顏色咧，其實佢有好多種嘅。咁啊，我手上呢一個摩卡色咧，就比較啱一啲平時着深色衫為主嘅觀眾啦。咁啊，但係佢其實都有一隻咧係開心果綠同埋天空藍咧，都係好靚嘅。咁啊，夏天用佢嘅話咧，成個人咧都有活力咗嘅。大家又覺得咧，我上身咧又靚唔靚咧？歡迎大家一齊留言討論下。下一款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 Tory Burch 嘅 Lee Shoulder Bag 啦。其實咧 Lee 系列咧喺2018年嘅時候咧已經推出咗㗎啦。咁我自己咧其實都已經留意咗佢好一段嘅時間嘅，因為咧我就真係好中意佢呢個開關扣嘅設計啊！單單係呢一個開關扣咧就已經令到成個袋咧變得高級咗啦。咁所以咧我一見到呢一個 Lee Shoulder Bag 咧就即刻搶咗嚟去開箱啦。
個袋啦就大約係25cm 長啦，係亞洲人最受歡迎嘅黃金尺寸嚟嘅。咁啊肩帶咧係可以調節嘅，咁所以咧係可以單孭同埋斜孭兩種嘅孭法啦。打開咗個開關扣之後呢，咁啊大家會見到其實佢係有兩個嘅翻蓋嘅。咁啊打開咗最上嗰個咧，就會見到袋入邊嘅空間。後邊咧係有一個拉鏈嘅 pocket， 再加一個冇拉鏈嘅 pocket 啦，可以整齊地去裝嘢嘅。同埋咧佢另一個翻蓋位打開咗之後咧，都仲有少少嘅儲物空間，夠晒實用嘅。呢個袋啦，其實係有分新版咧同埋舊版兩款嘅。我手上呢一個新版咧，個皮質咧係會比較軟熟啲，咁啊感覺咧係會隨性啲啦，同埋輕身啲嘅。咁啊而舊版嘅皮質咧就會堅挺啲，咁啊感覺上面咧就會可能formal啲，同埋係有氣場啲啦。呢個袋嘅價錢咧就係港幣8150蚊，咁啊因為佢係 Tory Burch 嘅高端拉啦，咁所以咧貴翻少少咧其實都合理嘅。不過接住落嚟咧，我就想分享一下究竟點樣買咧會再優惠啲咧。原來喺5月1號至到5月31號喺 Sogo Fanful Week 嘅期間咧，Sogo Rewards 會員喺純光啟德店 G 樓同埋1樓國際精品部專櫃，包括 Coach、Longchamp、Tory Burch 等等咧，累積購物滿港幣4500蚊就會送電子現金券1張㗎。唔同會員級別咧可以獲得嘅金額咧都會唔同嘅，至少都有200蚊送啊！我研究過啦，喺 Fanful Week 期間咧，無論你係買正價定係減價嘢，定還是係你湊埋唔同品牌嘅單都好啦，總之咧夠4500蚊咧就已經可以換到㗎啦。不過要留意翻啦，成個優惠期間咧，最多只可以換領1張嘅電子 coupon 嘅啫。至於攞完張 coupon 之後咧，其實係可以即日用佢去到買嘢嘅，咁啊唔需要等隔日㗎。咁啊可以喺啲指定嘅店鋪啦，譬如 Tory Burch 咧，只要消費滿2300蚊嘅話咧，就已經可以用到佢㗎啦，係咪好抵先？咁啊，所以咧，如果大家近來都想買袋嘅話咧，都不妨可以試下呢個優惠啦。我朋友咧就係買完個 long 之後啦，咁啊佢再換 coupon 咧，然後再買咗個 Lee Shoulder Bag 嘅，咁啊用盡個優惠佢。咁所以咧，我都決定咧喺呢條片嗰度咧分享翻俾大家聽呢個攻略啦。大家覺得咧呢3個袋如何咧？作為萬元以下嘅選擇，大家又覺得值唔值咧？歡迎大家留言，我哋一齊討論下啦！如果大家都中意我拍多啲呢一類型嘅影片嘅話咧，請大家都幫我 comment、like、share， 同埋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